你好心你接生，你啲嘢攞撚晒，你已經落嚟先啦，遮住晒，咩睇到啊盲噶嘛？呢個380尺兩房一廳嘅蝸居住咗我阿爸、我阿媽、我阿哥、我阿嫂，老公翻嚟啦，沖涼先。仲有我老婆 Julia 同埋我。我同 Julia 瞓下格床，我阿哥阿嫂就瞓上格床。每晚我哋兩 pair 人就共用呢個60尺嘅空間。每個星期左右1-2晚呢，聽到呢啲來自上格床頻繁有規律嘅吱吱聲，呢一種沉默嘅性生活，已經係我哋4個人之間嘅共識。佢哋最大辛苦啲啊！好似喺緊雙飛喎，好似有2年章。Julia 有個問題係，佢每次沖涼至少沖成粒鐘，而且一日仲要沖2次。喂，你沖幾耐啊？你使乜鳩喺入邊啊？係啦，使唔使沖咁耐啊？咩 Q 都沖乾成晒啦！喂，你老婆生嘢啊？生嘢睇醫生啊！喂，生嘢呢句要細聲啲嘛？你老婆生嘢咩？你爆你都摸個橙摸咁耐，我使乜你摸啫？你真係你自己食啦！我都唔夠鐘，屌你老味！佢沖幾耐，你摸幾耐？我知道 Julia 唔爭氣，呢次終於出事啦！哇！邊個係你啊？老爺，你做咩喺度？你幾時翻嚟啊？我約咗 friend 打麻雀啊！你做咩啊？我驚我啲 friend 唔信啊，我要俾你睇啊！你有冇搞錯啊你啊？你叫我夾斷2次，本來好順暢啊，你踩到成腳咯。你老豆今日喺廳度賴屎啊！你老婆扮撚咗廁所好耐咯。我話唔撚係賴屎啦，屙屎啊！賴屎條褲度有噶嘛？我條褲有咩？你啊個老婆啊日撚日喺個廁所入邊印銀紙咁撚樣，都唔知喺入邊搞乜。唉，你又係嘅，話咗你好多次啦，沖涼沖快啲啊嘛。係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呢度賴啦。嗱，做乜撚嘢影鳩我相啫？多人又唔撚搬。喂，出咩聲嘅你？而家咪撩交打啊！你講嚟講去係咪我霸住你間房搬之後嚟住？我同你阿嫂喺度住先嘅。你結咁樣逼埋你住到仆街！喂，呢有先有之分嘅咩？我話你大佬啊！喂，大佬大晒啊！你咁叻啊！你替老豆出去住一晚，你當佢死人房去攞錢住啦！你間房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兩個爭講死㗎！啊！你老味，你睇你生咗2嚿咩嚟㗎？越大越唔撚似我，你個老婆啊，仲影鳩我相，屌你老母點知咩嚟㗎？你哋一擔擔嘅家用又唔撚俾，屌你老母日日去廁所啊！